啊！你覺得呢個魚香茄子送咗幾多碗飯啊？寶哥，今日做啲咩啊？今日介紹就係咧，魚香茄子煲，有啲咩就麻油鹹魚啊，梅肉啊，啲苗頭呢啲咩？啲裝飾嚟咧，鹹魚有冇話用邊隻鹹？冇所謂嘅，中意嗰啲啊，行香啲梅香都得。首先我哋切咗呢啲先，啊，切咗啲茄子佢，啊咁樣，啊，跟住洗乾淨啲表皮佢，啊，係啦，咁洗乾淨佢，咁樣。我整個魚香茄子煲咧，我會刨咗皮佢，啊，刨晒啲皮佢，啊，唔要皮㗎你？我唔要皮，點解咧？嚇？點樣講咧？好似食開都有皮嘅。係有啲人就中意有皮嘅，係嘛？如果有皮咧，你更加要洗乾淨啲，一定要用個粉啊、鹽啊咁樣捽勻佢先，因為始終咧呢啲有少少辣嘅。我覺得嚇，我個人認為嚇，有啲人中意嘅，亦都有人中意咁樣嘅，即係間竹咁樣嘅，亦都有咁樣嘅嚇。有啲人咧可能咧全部要曬皮嘅，咁樣嚇，咁啊視乎咧你即係個人嘅喜愛啦，咁覺得我係中意咁樣嘅。啊！我哋今日做啲全部啊唔要皮，刨完之後咧就唔使洗嘅咯喎，唔使洗碎啦，因為我哋本身洗乾淨得噶啦。啊，跟住咁樣嗱，把刀咁樣慢慢拉落嚟，一分碎，係啦，一分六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樣，視乎你中意啊，你中意大嚿細嚿咯，咁講啦。一般咧我哋都咁樣噶啦，啊，嗱咁樣，嗱你想佢企理啲嘅，咁樣嘅你就咁樣中間開落去，或者咁樣你攞咗先，咁樣亦都得。嗱咁樣，嗱咁樣一刀、兩刀、三刀，咁樣，亦都有人咁樣嘅，中意咁樣嘅，亦都冇所謂嘅。咁樣切，啊，唔使太過多啦，幾兩嚿啊。跟住咧，你少中意咁樣慢慢切啦，咁樣啊，咁你切完之後咧，再切細粒佢。啊，咁咪得咯，啊！你有啲人中意有啲咁咪咁樣剁佢咯，係啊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嚇嗱咁樣切咗呢啲先，嚇蒜頭啲嘢，咁樣拍一拍佢，嚇係啊，呢啲一樣，咁樣剁佢。中意食辣嘅，咪切一隻剪椒落去咯，啊咁樣切落去，有冇話咩鹹魚啊？你呢隻？我呢個就淡口嘅麻油鹹魚，麻油淡口啲嘅。有啲人中意食即係濃香啲嘅，咪鹹啲咯。啊咁樣一樣啦，咁樣切，啊我哋咁樣切咗佢，咁樣，夠晒啦呢啲鹹魚，夠晒嘢味啦，最重要咧，俾少少薑佢，鹹魚俾少少薑佢嗰啲咁樣，即係咁啊，剁蓉咯，係啦，中意靚仔啲嘅裝飾嘅，咁你俾少少呢啲咪得咯，咁樣切啲彩椒啦。即係喺屋企啊，咁樣講，係啊，可以俾啲彩椒甩佢，咁啊齊晒呢一組，嗱，我哋今日啲魚香茄子配料就咁啦，跟住我哋倒啲油落去先，整之前咧呢啲咧俾少少蠔油啊、生抽啊、少少糖咧咁樣撈佢先，少少糖，你中意落鹽咪落鹽啦，咁啊。少少生粉，唔係少少生抽，係啦。咁啊，少少花椒酒，少少胡椒粉都得，冇所謂嘅嚇。少少生粉咁樣都得。通常咁樣醃幾耐到啊？15分鐘。係啊，你冇所謂啊，10零分鐘都冇所謂啦。咁樣攪勻佢，或者有亦都可以咧，你中意嘅加少少雞蛋都冇所謂嘅。我中意咧落少少粉嘅。攞少少粉咁樣撈勻佢，係啦，攞少少生粉拋勻佢，
嗱，要睇下未得。嗱，你用筷子，通常你揾隻手，我哋都感覺得到。下次我哋下次有油炸嘅嘢，可能我哋都係唔好擺呢度，都係喺翻嗰度做。喺嗰度因為我成日都驚你呢個唔穩啦，會反咗，啊，驚下面個爐唔穩啊。嗯。嗰度做得快啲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呢個快啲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先到咪咪差唔多啦，啊，咁樣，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啦，炸佢，用我嚇1-2分鐘，係啦，如果屋企咧，屋企都係屋企都係咧，OK，可能要耐啲嘅，3-4分鐘。係啦，咁你同埋咧，你可以感覺得到屋企咧，感覺得到咁樣嘅，輕輕係咁樣撳落去有唔到啊。即係如果仲係硬嘅就未得啦。係啦，撳落去軟身嘅嗱，軟身嘅。如果軟身呢就咁就得噶啦，係嘛？跟住係啦，跟住咧我哋開始倒起啲油啦，倒起啲油。哇！你啲大爐幾快嘅，係啊，一下就搞掂。輕輕你拖水佢，你洗乾淨，輕輕你拖水，落少少鹽啊，落少少糖。都係俾翻個底味。係啦，少少鹽少少糖咁樣嚇，即係你想佢啲茄子咧，即係喺屋企啊，內外啲味道混勻啲嚇。咁你飛水期間咧，又可以咧將入邊啲油咧卸咗佢嚇，咁樣係啦，係啦，咁就冇咁油噶咯。係啦。我哋首先嚟講煸咗啲肉鬆先。睇住啊嚇，小心啊嚇，佢切啊，咁都有火啊。係啊，炒咗啲肉鬆佢先，炒咗啲肉鬆佢，係啦，依家啲肉鬆可以熟啦嗱，啲肉鬆鏟起佢先。落粉嘅作用係咩啊？落粉吸咗啲油。哦，係啦，依家我哋炒啦，攞埋啲料頭嚇，爆香佢嚇，跟住落埋啲薑，係啦，爆香嗰啲料頭先，爆香個料頭，跟住咧落埋啲鹹魚落去嚇，係啦，冇錯，慢慢煎下佢。你想佢香口啲咧，咪煎耐啲咯，咁樣咯嚇。明白。係啦，嗱，依家都聞到鹹魚嗰陣香味啦，係啦，唔使專登鏟水佢就。唔使，已經切咗鹹魚粒噶啦嘛，即係鹹魚粒咧，你咧喺紙煲撈埋啲飯佢咧，好惹味啊嘛，跟住倒埋啲肉鬆落去，我哋叫肉碎嚇，咁樣係啦，冇錯，係啦，嗱，跟住咧擺埋啲彩椒粒，係啦，少少紹酒灒香佢，係啦，咁樣，係啊，跟住咧可以俾啲火腿汁，少少火腿汁，嗱咁樣，火腿汁可以代替啲呢啲雞粉嗰啲嘢啦，嗰啲咁如果冇火腿汁咧？冇火腿汁咪俾雞汁，或者中意咧俾雞粉咪雞粉咯，咁樣咯，咁樣，跟住咧你可以落少少糖啦嚇，中意咧可以俾少少生抽，少少得㗎，唔使咁多，咁少少蠔油，咁蠔油係啦，中意野味啲嘅，你亦都可以俾啲。我哋會俾啲喺酥醬嘅，鹹魚咧始終啲人咧會覺得有腥味嘅，腥的味，咁你落少啲胡椒粉，亦都可以令佢個味道香啲，跟住落埋茄子落去，係啦，咁咧輕輕啲收勻佢，係啦，咁樣兜勻佢，咁樣兜勻佢，係啦，你認為呢個色澤咧唔夠靚仔嘅，你可以落少少頭抽落去，少少頭抽，
金黃色咁樣老抽兜都得係咪啊？老抽都得噶，都冇問題。嗱，兜勻佢嗱咁樣咯跟住落埋啲葱花，少少葱花，少少麻油增香麻油咁樣瀨一瀨邊佢咁啊搞掂啦咁啊起鑊啦，好，跟住我哋擺埋魚香杞子，擺煲落去嗰度跟住咧想佢靚仔啲擺少少葱花上面，跟住輕輕你讚一讚酒，香噴噴，呢個魚香杞子煲就搞掂啦今日。呢個就係寶哥嘅魚香茄子啦。佢哋點啊？你覺得呢個魚香杞子送咗幾多碗飯啊？如果中意即係食飯啲人咧，起碼嚟講呢個咧行香味咧，起碼食到呢2碗飯嘅唔係啱啱好啊？係啦又唔鹹又唔會太油，啱啱好。係啦，因為我哋落咗呢個火腿汁咧，特別惹味啲嘅。係啦，咁樣啦佢呢個茄子咧炸完之後咧，佢就攞即係點解淋滑咧？咁樣咯咁樣咯。佢又唔會淋晒咧？係啦，冇錯冇得輸。